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an.com。今日介紹嘅產品咧就係 Yamaha 嘅 WXA50，佢係一部咧支援 Music Class 嘅擴音機嚟嘅。咁當然又係解碼啦，支援 Bluetooth 啦，支援 WiFi 啦，支援 iDevice 啦、AirPlay 啦，同埋 Spotify 嘅。好細部嘅咋，駁對佢哋嘅 Yamaha 喇叭仔咧，已經係成為一套完整嘅音響組合啦。好，喂，開嚟睇睇先啊。說明書呢一個咧，喂，呢個左嚟嘅噃。即係驚你唔夠位啊！成部機俾你打洞擺都仲得啊！好，3dB 嘅 wireless WiFi 天線啦，卡片式嘅遙控器，好啦，開佢啦，英式電線啦，同埋呢個主機啦，哇，有啲重量喎，又冇我想像中咁輕啊，幾靚，幾靚仔！好啦，實物已經到手啦，一手掌握啊，正方形嘅全金屬嘅機身啊！好有質感，車工非常之靚啊！開關仔唔係紅外線接收，開關掣梳絲選入 PayPort 嘅，供電8字電源線啊 ，Toslink 光纖輸入，Network 線輸入，呢個係一個5W 0.5嘅 USB， 用嚟播啲 USB 手指咧嚟到直接播歌嘅，立體聲 RCA 嘅 Analog In， 冇立體聲嘅 Analog RCA 嘅 Out， 可以俾啲 Analog 信號佢啦。Subwoofer Out 呢個咧亦都有用喎，因為你如果真係擺電視啊或者大 mon 度睇戲嘅話咧，加個超低音咧，細隻都好啦，都即刻砰砰聲啊！係用咗一個大型嘅標準嘅 binding post 啊，嗰啲喇叭線接線柱啊，咁亦都係夠空間咧俾你用叉㗎。咁當然即係咁細機我就唔建議大家用叉㗎啦，但係你可以用叉嘅，咁啊亦都可以用焦嘅，咁啊。我成日都好好奇咧，就係究竟呢啲咁嘅細部機入邊咧，咁多功能咧，其實佢入邊係啲乜嘢嚟嘅？開咗4粒螺絲啦，好簡單嘅啫。呢個絕緣嚟嘅。令我估唔到嘅就係咧，佢呢一份擴音機嗰份 module 咧，係大到咧幾乎佔據咗成部機一半嘅空間啊！就係呢一部分啦。睇清楚入邊咧，就好清楚見到啦，佢係用 ICE Power 嘅 module 嘅，而家 ICE Power 咧，其實咧佢功率咧就冇啱啱出嗰陣時咧咁誇張1000瓦、500瓦，反而咧就細瓦數好多。但係你唔好因為細瓦數而睇小佢，因為佢而家嘅聲音咧就冇啱啱出嗰陣時咧咁冷漠噶啦，同埋啲過分理性啊。而家啲聲音咧就豐厚咗好多，同埋啲層次係多咗好多。呢一個位咧都有個風扇仔嘅，咁就 in case 佢真係好熱嗰陣時咧，呢度係會着風扇嘅。咁着風扇好唔好咧？着風扇安全咯，但係你問我咧，着風扇有少少噪音嘅。呢一份咧就係成份機嘅解碼同無線部分嘅供電嚟嘅，因為咧 ICE Power 本身咧基本上俾市電入就得噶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市電入咧其中一份咧就入咗嚟呢份 ICE Power 度，咁跟住咧呢一份咧就係俾其他部分嘅供電。咁呢一度咧就係成個數碼處理嘅中心樞紐啦，咁就包括咧有一個獨立係 Yamaha 自己做嘅 NW01 module， 咁呢個 module 咧應該就係 Music Class 嘅 module 嚟嘅。好，跟住呢一度咧，呢度睇唔到喎，佢仲要係8樓嚟喎，睇唔到添。見到一紮原子粒啦，解碼 ESS 嘅解碼，大致上就係咁多啦。咁我哋 pack 翻個箱佢。劈翻個蓋，開聲聽下先。呢個後邊咧就係一埲牆啦。呢埲牆後邊就係試音室嚟嘅。我中意儲細喇叭噶嘛，我又中意睇到佢喎。咁於是咧，我就喺呢度出邊呢埲牆嗰度咧就裝咗架，就將一啲我暫時未用，但係又會 keep 住好中意嘅細喇叭就擺晒喺度。咁啊，亦都會播咗個 M 仔咧嚟到去播啲 background music 嘅。啊，咁都幾正喎。言歸正傳，我哋就播咗個 Yamaha 嘅 M。呢度冇 lever 度嘅，得電嘅啫，咁所以咧佢都要行 wireless 我先可以令佢出聲。咁推咩喇叭咧？特登咧就攞翻呢個 Yamaha 嘅 NS10M 嚟到去俾佢夾配嘅嗱。download 開 app 啦，咁我開 app 啦，唔好特別啦，開 app，OK。好啦，咁我開咗 app 之後咧，咁其實咧基本上我哋入去 setting 嗰度做嘅嘢先嘅，要 set up 咗個鬆先㗎。嗱，呢個步驟咧千祈唔好懶唔做，你可以心急開聲試下，但係咧當你搞掂晒啲嘢之後，你都要入嚟 set up 嗰度搞，因為嗰度好多 set 聲嘅地方係需要
set 好咗之後咧，個聲會好好多嘅。首先咧就係你見到房間設定啦，可以有唔同嘅房間名嘅，咁亦都可以 set 翻個你獨立嘅松名，咁我就 set 翻 N10N 啦，你哋喇叭嘛。咁亦都可以 set 圖片嘅嗱，咁你見到咧其實有好多 default 嘅靚仔相啦，話靚過晒我哋屋企啦。咁亦都有好多單 monotone 顏色啦，甚至乎咧我哋可以用翻自己嘅相同埋自己影嘅相。咁我頭先就即刻影咗張相擺咗落去呢一個 Zoom 嘅label 度啦。咁啊 family update 咗啦 ，account log in 咗 Spotify 啫。咁其實你見到佢1、2、3、4、5、6大個串流服務咧都可以用到嘅，包括Tidal啦。因為我之前次次都用Tidal啦，咁今次我想用 Spotify 試下。因為咧，我已經好想試下中文歌係有中文字啦，真係時間同步咧係好重要嘅。如果你用嚟睇片嘅話咧，你一定要 set 翻做時間同步，咁咧聽出嚟嘅聲音咧就會係有同步噶啦，就唔會甩嘴啦。如果唔係你睇 video 甩嘴好大鑊啊！嗱，進階設定呢度咧，我特別要講嘅就係一定要入㗎，千祈唔好唔入啊！佢即刻就打咗呢一部機 IP， 入咗呢部機入邊 set config， 咁呢啲係 hardware config 嚟㗎。包括咩咧？包括聲音啦，咁你見到有啲 enhancer 啊、basic extension 啊等等嘅所有嘢咧，都可以俾你加強嘅。咁正常嚟講，你係唔需要開嘅。頭先我都試過，就係你開咗 direct mode 咧，個音質最高嘅。咁但係如果你個聲嚟個環境問題或者個喇叭問題，真係要開下校音色平衡度啊，加下低音啊，咁你就可以喺呢度開啊，非常之重要啊。好啦，咁呢度啦，呢個 Ultra Low Jitter PLL， 咁呢個咧就係話佢對於 Jitter 嘅容忍性有幾多？咁你個容忍 Jitter 嘅程度越高嘅話咧，咁咧嗰個音質會越相對差啲嘅。咁但係咧個播放穩定。調翻轉頭，如果你容忍嘅程度越低嘅話咧，個音質會高啲嘅，但係有可能咧會雜下，會有時少雜。你自己試一試嗰個情況如何啦。好啦，咁跟住 Equalizer 都係一樣啦嚇。咁啊，你如果開咗 manual 嘅話，就可以校埋 EQ， 咁高中低音平衡度都會校嘅。另外最後咧仲有一個聲音，如果咧你 set 翻咧嚟 in-wall in ceiling 坐地書架同埋小型喇叭嗰啲衛星喇叭都係俾你 set 嘅。咁我而家 set 翻 bookshelf 啦，因為呢個都係個 bookshelf 嘅喇叭啦。完成晒，我哋可以入去咯喎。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先就播乜嘢咧？先就梗係播 Spotify 啦。好啦，咁啊嗱 ，Spotify 咧同Tidal嘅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同 hardware connect 啊，咁即係話你可以 app 嗰度控制 hardware 直接播你串流 account 入邊揀嘅歌。咁Spotify 更加先進嘅咧就係咧，佢係全部去翻佢嘅 app 嘅 control 界面嗰度控制你嘅 hardware 播歌嘅。咁所以咧呢度咧基本上你一入咧就可以直接入去 Spotify 啦。嗱 Spotify 咧你係需要俾咗錢啦，就49蚊一個月啦，好似係。咁你就可以咧直接去 hardware 度播放啦。咁咧講真，我個人覺得49蚊係非常之抵嘅。咁當然 Spotify 唯一嘅唔好處咧就係佢音質唔係最高。咁但係咧佢成個播放 hardware connect 啊，容易度都係最全面。因為事實上 Spotify 都係一個串流服務嘅始祖啊，咁所以佢哋做得非常之好。呢個窩冧咧真係 very nice， 因為點解咧？呢啲咁嘅一條過窩冧咧，好多時都唔覺意會 fit 一聲開到最大聲。咁啊唔單止嚇一嚇啦，亦都可能咧有可能啊會傷到個喇叭嘅。咁所以咧呢一個設計呢個 app 嘅設計就好好啦，就係咧細聲當然可以第一時間細聲啦，但係佢大聲嘅話咧，你唔係咁樣開就得㗎啦，你睇佢會彈翻轉頭嘅，哎呀，咁啊點樣先可以開大聲咧？撳住佢慢慢推就得㗎啦，播咯。好咧，咁啊唔會開太大聲咯。好啦，呢度見到一個藍牙傳輸咩嚟嘅咧？就係呢一部 WXA50咧。佢而家用 WiFi 收緊聲啦，佢仲可以變成一個藍牙傳送，將而家你呢部機播緊嘅歌咧就發放去佢可以接觸到範圍內嘅藍牙喇叭或者藍牙耳機。所以雖然佢係冇 headphone jack， 但係如果你係用緊藍牙耳機嘅話，你都可以喺嗰度咧聽到你個 app 度播緊歌，實用啊呢個功能。咁我哋開翻藍牙傳輸，開咗佢。好啦嗱，咁而家咧我呢個公司範圍內咧就有一個B&O 嘅 Bill Play 5M5 啦，我哋撳一撳。咁就 connect 咗噶啦。好啦嗱，咁我哋播咯。嗱，佢有少少 delay 嘅，咁所以我為咗要俾大家聽到藍牙聲咧，我就將呢個聲刪到最細先。再播。試唔晒所有 source 噶啦，我試到個 source 就係入 server 啦，咁就入翻我內聯網嘅 MVDM server 啦，2000幾碟。嗱，佢係可以支援大 cover 嘅，咁你見到佢碌 cover 嘅速度啊，嗱相當之快㗎。OK， 嗱咁我哋咧喺呢度播歌咧就即刻多好多款式㗎啦。咁我哋包括乜嘢咧？包括咧就係 PCM 歌啦，冇問題啦。我哋試下播 DSD 啊，嗱，播 DSD 要留意喎，就係咧 DSD 嘅信號咧係經 wireless 咧。
就傳送到去呢部機度，然後先解碼嘅喎，就並唔係壓咗轉咗 PCM，然之後先傳送嘅，佢係 natively 咁樣傳送到呢部機度，然之後先解碼。所以啊，如果你個 WiFi 信號咧收得唔夠靚個位嘅話咧，你就最好用駁翻線啦，因為咧DSD 嘅傳送嘅要求都幾高㗎。不過而家係 WiFi 㗎。好啦，咁啊同大家試呢個 app 咧就試到呢度啦。Music Class 啊，唔單止係呢一部機有㗎，基本上Yamaha近年出嘅差唔多所有機啊 ，AVM 啊、Music Streamer 啊、大機啊、細機啊咁樣，都會你見到有個機上面有 Music Class 個 logo 咧，佢已經係一個入咗呢個 party 入邊啦，可以擁有相同嘅 music control、相同嘅 hardware config 同埋成個非常之過癮嘅聆聽享受啦。咁所以呢個 app 做得相當之好。唯一要講嘅咧就係咧 DLNA 咧冇 search engine 咯，咁所以我有時都話，搞唔到，搞唔掂喎大佬。希望遲啲 firmware 可以 update 翻呢樣嘢啦。好，講聲啦，翻返去。好啦，咁啊講下個聲啊，咁啊呢一部機咧就係 Yamaha 用咗呢個ESS 9006嚟到做解碼嘅，咁啊跟住咧就係用 Ice Power 嘅 Class DM 嚟到做放大，咁所以咧出嚟嘅聲音咧就基本上大家都估到噶啦，就係非常之高分析力，非常之高速，而個擴音機部分嘅控制力咧亦都非常之好嘅。因為我要試機啦，我要試翻佢 default 嘅聲音，咁所以 default 嘅聲音咧就係比較通清啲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唔係喎，我想聽啲厚聲啲嘅得唔得？得嘅，其實佢 app 入面咧已經有得比較高中低音平衡度都得，咁所以你可以咧校到你自己中意嘅聲音嘅。擴音機嘅力水咧其實就正常咯，即係你唔會覺得佢係一部冇力嘅擴音機，但係你亦都唔會覺得佢係控制力麻麻聲嗰啲嚟嘅，即係話其實佢都係推動翻一啲好似而家我哋試緊嘅一啲書架喇叭或者細座地咧，都比較適合。如果佢係啲太難推嘅喇叭咧，我相信而家 Ice Power 唔會追求呢一種 magic 噶啦，咁所以呢一部機裏面咧，佢嘅推動力咧都係一個 decent 合理正常嘅，就唔係一啲想四兩撥千斤嘅一啲 Class DM 嚟嘅。推嘅喇叭咧，其實特登揀 NS10M 嘅，要留意咧就係 NS10M 咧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 Studio Monitor 啦。咁佢除咗個密度好高，佢嘅聲音好通清之外咧，有個特色就係個低音唔係好夠嘅。咁所以咧頭先我錄出嚟嘅聲音咧，唔知你哋聽唔聽到咯？我現場聽咧，其實個低音就唔會好多嘅。咁所以如果你想個低音多少少嘅話咧，除咗你校部機校低音多啲之外咧，你亦都可以將個喇叭咧貼得比較近後牆，咁啊利用物理嘅方式咧，你幫助呢個喇叭嘅低音出得更加多。咁所以我而家擺法都係貼得好近後牆。我其實係估唔到幾千蚊機佢嘅分析力同密度都做得相當之討好嘅。無線傳送嘅 DAC-M 咧，其實近呢幾年咧都好多。DAC 嗰部分咧好多都做得好好 ，M 嗰部分好多都做得唔錯。咁但係 Wireless 嗰部分咧，就真係好少會係做得非常之好啦。咁呢一部機呢，除咗佢 size 啊、佢嘅外觀啊細同埋靚之外呢，佢特別值得我欣賞嘅呢，就係佢嘅 wireless 嗰部分做得非常之好。你真係可以好放心咁樣呢，就駁一對喇叭，然後擺埋一二邊，俾個電佢，俾喇叭線佢算噶啦。咁跟住其他嘢呢，就 wireless 去 control 佢，包括歌都係一樣，就咁俾佢都得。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你呢個 Yamaha WXA50嘅 Wireless Music Class 支援嘅 DAC-M 介紹到呢度為止。咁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啦，未訂閱我 channel 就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我 channel 個鐘仔，有新片出嘅時間你第一時間會收到通知。下次再同大家介紹一啲真無線嘅音響啦，拜拜。明年今日未見你一年，誰捨得改變？離開你60年，但願能認得出你的子女，臨別亦聽